23號係一個特別嘅日子。哇湯爸生日啦！自從大殺四方出世，我哋第一次見面，大家一齊完成咗好多嘅 task，當中時時刻刻都充滿了歡笑。陽光 XDDDD，就算大家有幾就算祖媽有幾白痴有幾低能，就算面對呢隻鳳凰展翅大殺四方雞，內心有幾不安同彷徨，帶你可靠嘅媽媽都會帶住大殺四方。團結一致排除萬難完成任務。我哋大殺四方喺度祝湯爸生日快樂，一生幸福。我哋為勁 man 嘅祖爸乾杯！耶！我哋想講嘅嘢又點知咁少啊？不如Hello 湯，我係你祖老婆 Angel 啊！而家喺呢度祝你生日快樂啦！你同最尾長長久久、開開心心、一生一世嗰啲連生貴子啦！恭喜恭喜！除咗感情方面之外咧，仲祝你 Violin 同埋 Viola 奶奶都越嚟越好啦，鋼琴都彈得越嚟越好。第時做翻個全職音樂人，又有全職嘅音樂老師，咁就 perfect 啦！咁希望你做到啦！再次祝你生日快樂 ，Happy Birthday！阿爸生日快樂啊！我要講啲咩事啦？生日快樂啦，同埋我唔知我講咩好啦。祝你幸幸福福啦嚇！快高長大啦，身體健康放健進步過300歲啦！我真係好幸福。係咯，你對阿爸有咩感想啊？阿爸好 man 啦！嗰次咩飲細 O 嗰陣，一嘢飲晒個杯叫咩？撈埋覺得混帳。係啦，覺得混帳，哇！真係好啦，我哋祝呢個好 man 嘅阿爸生日快樂，生日快樂！拜！阿湯爸，咁我係 Alex 啊，祝你生日快樂，越大越靚仔啦！咁 Alex 你對阿爸有咩感想啊？彈琴又得啦，小提琴又得啦，係咯，對感情又專一啦，係咯，樂器又識得多啦，又靚仔係咪先啊？係咪一個好可靠嘅老爸？其實相信絕對係嘅。有咩事見到佢係咁可靠嘅？就憑去Harmony 嗰個 O-Camp 嗰啲就知啦，先。大家對 O-Camp 都有深印象。好啦，祝湯爸生日快樂！幾個名？喂，Hello 阿爸，我咧其實咧有好多嘢想同你講㗎啦，有咧生日快樂啦，第二句咧就係都係生日快樂啦，第三句都係生日快樂嘅。咁咧其實我係準備一首歌俾你㗎，你估下咩歌？就係生日快樂啦。好，我數3聲，大家一齊唱，識唱嘅一齊唱喎，你可以跟住我一齊唱㗎，預備1、2、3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Tom Tom Happy birthday to you 吹蠟燭，拜拜。好，湯爸生日快樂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病咗咧，同我慶祝唔到啊。希望你咧祝你生日快樂啦，同埋咧嚟緊咧能夠去進步啦。係啦。OK 啦，你早休息。早爸，我係耳汪三女啊！祝你身體健康，整間打邊爐開心啲，同埋咧祝你另一半上 man 開開心心結埋婚啦！好啦。爸爸生日快樂啊！我係 Philbert 仔啊，
我覺得你平時好似唔係好出聲咁樣，但係只要我哋有咩事需要揾人幫手嘅時候，你永遠都好可靠咁喺我哋身邊嘅。我記得咧有一次，Molly 同佢朋友仔咧喺間房接咗個電話喺個琴入邊，跟住你二話不說好有型咁樣就掹走咗個琴蓋，跟住咁就成功攞翻個電話啦。我覺得你好犀利啊！跟住仲有，我記得細個嗰陣咧，我哋要飲好核突嗰一杯茄汁嘅物體咧，你又好型咁樣咧就飲咗佢啦。所以咧，我真係覺得你好值得我哋去依靠，同埋去都想藉住呢個機會咧，可以多謝你嘅。我企遠啲。Hello Tom，Happy birthday！我哋吹嘢啦，唔講嘢啦。Tom 啊，我係 Travis 啊，我唱首中式嘅生日歌俾你聽啦。恭祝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新晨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祝你生日快樂，同埋同上尾白頭到老咩嗰個咩啊？生貴子。3年抱兩。名結同心。拉好啲 viola 同埋彈好啲 piano 啦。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you, Happy birthday to 阿唐，Happy birthday to you，祝你同小明開開心心、幸幸福福、快快樂樂。希望你今年會同我玩鬼屋啦，好啦，生日快樂，拜拜。開始。Happy birthday